一有酒精咧嘅影響之下咧，佢突然間咧就覺得，咦嗰個都 OK 順眼喎。都見得到好多之前喺聖誕時候都會有啲所謂執屍嘅新聞出現咧。男性如果飲得好多酒嘅時候咧，就硬唔到啦，咁同埋勃起唔到嘅。歡迎你準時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我係 Alison 侯嘉美。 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文。今日專登盛裝出席，因為有一個好特別嘅話題。不過咧，首先請大家 subscribe 我哋 ETNet 嘅 YouTube channel， 咁我哋就可以逢星期四夜晚10點鐘準時首播見啦。點解咧？因為今日咧都係一件香港嘅盛事嘅開幕之夜，就係美酒佳肴巡禮啦。咁所以我哋就講下呢個美酒當中嘅非常之重要嘅一環，就係酒啦。點解我哋睇啲浪漫嘅情節嘅時候，都可能會係舉下杯啊，攞住支靚酒啊，或者有少少啲浪漫情節，男女主角嘅邂逅嘅時候，都可能會有啲酒精嘅出現啊。又甚至乎點解覺得燭光晚餐有支紅酒喺度會特別 romantic 嘅咧？係咪一個迷思嚟嘅咧？定係有冇科學根據嘅咧？哦，係啊，關於酒精咧都好多迷思嘅，即係會覺得咧酒精可以係催情啦咁樣啊，咁都要去講下，同埋都值得講嘅咁。嗱要睇下邊個位啦，即係我覺得如果係酒精，可能一兩杯。講緊一兩杯係紅酒喎，或者係呢個香檳啊嗰啲咁樣樣，咁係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兩杯五糧液啊，或者茅台啊嗰啲咧，咁我諗唔得啦咁樣樣。咁所以即係講開呢個話題，好多人都問喂，咁究竟酒精有冇對即係呢個性愛可以幫助㗎？咁即係要真係睇嗰個位去到邊咯。咁嗱，如果嗰個位係啱就係話我飲到可能嗨地嘅，咁其實咧，如果大家諗住有下一場嘅咧，就應該要喺嗰個位就停㗎啦。因為點解咧？喺呢個位其實係有幫助嘅，因為佢幫助到我哋咧可以係 relax 啲啦，放鬆啲，鬆弛啲啦。本來個人好拘謹嘅，咁突然間咧就可能即係啲嘢就比較就係可以係 free 啲啦咁亦都係有研究咧係發現咧，如果女性係飲到嗰個位啱 high 啫喎，唔好過火喎，嗰個位咧佢特別突然間咧就覺得即係個人咧就係有自信啲啦，同埋覺得自己 sexy 啲嘅咁樣。通常咧我都聽過有啲男士會話咧飲過兩杯啤酒之後咧，會有一樣嘢叫做 beer goggle 嘅出現，即係話咧好似你戴咗一對味鏡，係飲完啤酒之後嘅專屬味嘅，所有嘢都蒙蒙查查啦，睇到嘅女士又特別靚啦。Beer goggle 呢樣嘢又係咪真嘅咧？真㗎，所以其實好危險㗎，我想講。因為如果你飲得過量嘅時候，不如我哋去即係先分析下啦。酒精其實點解會對人咧會有一個嘅影響咧？咁佢影響邊咧？就係如果酒精過多咧，其實係麻醉咗我哋叫做 CNS 啊，即係 Central Nervous System 嗰個中樞神經啊。咁變咗咧就係我哋嘅判斷力咧，就可能咧就同我哋清醒好唔同啦，即係影響我哋判斷力啦。影響咧，我哋即係睇嘅嘢咧，朦朦朧朧咁樣樣。咁所以咧，其實係真係有嗰個 beer goggle 嘅。咁嗱，我俾幾個 study 大家睇啊。咁嗱，第一個咧就直情係喺 Nature 發表。Nature 係一個非常之咧有權威嘅科學嘅呢個即係學術期刊啦。咁佢其實2008年咧嘅時候咧就已經係 confirm 即係尤其是男性啦佢有即係好重嘅酒精影響嘅時候咧咁係真係咧可以係影響佢個判斷力嘅，就包括就係睇一個女性咧嘅吸引力。咁好啦，講翻咧真係國內有個 study 咧就真係2014年，咁我去睇翻，真係 confirm 咗呢一樣嘢，就係有啲男性咧平時嘅時候咧，即係清醒嘅時候咧，就真係覺得嗰個某個女性咧，即係完全唔吸引嘅，即係完全咧唔性感嘅。但係咧一有酒精咧嘅影響之下咧，佢突然間咧就覺得，咦嗰個都順眼喎，OK 喎咁樣樣。咁所以喺呢啲時候咧，我覺得咧就嗱睇你點睇啦。可能你會睇得個世界美好啲，但係咧如果咧，即係我哋都電影都即係見過啲咁嘅場面噶嘛，係咪？即係突然間飲完好多嘅酒，咁然後就朦朦朧朧就同一個人發生佢性愛噶啦。咁但係第二日起身一見，哇，係啊，酒醒嘅時候，嚇親啊咁樣樣，咁啊真係有一啲咁樣嘅情況嘅。係嗱，咁其實咧呢一個酒量啦大家嗰個尺度都唔同啦。冇錯。
譬如話嘉明咁樣，我咧就唔得嘅，我係唔飲得嘅，我酒膽 OK，酒量唔 OK，咁所以係容易出事嗰批嚟嘅。嗱，咁但係譬如話，我知道自己酒量唔好啦，咁我就梗係唔會爛醉啦。係但係如果我覺得自己咦 OK 可以試喎，咁係咪就係頭先好似 Kayman 話齋，我去到啱啱我覺得開始嗨啲就要停？係啊，呢個就係嗰個關鍵啦。係啊，因為點解咧？即係如果大家 expect 咧，即係可能同伴侶啊咁樣嚇，即係咁樣諗住溫馨啲咁。如果大家 expect 真係有下一場嘅，有下文嘅，咁啊更加要響嗰個位停啦。因為點解咧？酒精咧對女性啦同埋男性咧嗰個性愛嘅能力咧係有影響嘅。如果太多咧，我哋叫做性愛障礙嘅。咁我哋講女性先啦嚇，咁啊嗱女性咧，如果過多嘅酒精咧嘅影響咧，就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令到佢嘅生殖器官啊，包括咧就係嗰個陰道啦同埋陰蒂咧嗰個敏感地帶咧就遲鈍咗嘅。咁呢個第一樣嘢。係。嚇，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酒精咧會令到咧女性咧即係嗰個陰道咧係難分泌嘅嚇，因為嗱成個咧嗰個嘅即係生理嘅反應係咩咧？如果當女性係 aroused，即係佢覺得即係有一啲刺激啦嚇，個情慾咧係好高漲嘅時候咧，咁個身體咧就會自然咧就作出一個即係準備啦。係。咁樣咧就嗰個陰道咧就會個充血量咧就開始多。咁變咗咧就會敏感啲啦，會脹啲啦，咁同埋咧就開始咧就係個陰道開始分泌，因為準備緊一場性愛啦嘛。但係一有酒精嘅時候咧，咁呢一個嘅生理反應咧就切斷咗啦。咁所以變咗咧好多時候咧，即係真係飲醉咗嘅女性啦嚇，或者過多酒精嘅女性咧嚇，咁變咗咧佢其實係陰道咧會係好乾嘅。咁呢樣嘢其實咧就即係兩樣嘢夾埋啦嚇，即係陰道啊陰蒂又遲鈍咗啦嚇，咁然後陰道又即係乾啦，所以咧其實會係點樣樣咧？就係好難有高潮嘅。同埋咧就係就算係有高潮咧，就睇到咧佢哋個感覺咧都係冇平時咧係咁強烈嘅。係。咁所以咧其實酒精咧，如果對女性嚟講咧，其實即係喺嗰場性愛裏邊咧嚇，都唔係即係唔係催情嘅。係啊係啊係啊，唔係令到件事更美好。係啊，幫唔到手，幫唔到手。係。咁對男性嘅影響又會點樣咧？哇，男性都大㗎，都緊要㗎。因為如果好過多嘅話咧，因為我哋正話講過就係話成樣嘢酒精係麻醉咗我哋成個中樞神經。係。咁所以咧，如果過量嘅話咧，即係咧個中樞神經咧，基本上咧就係反應唔到，所以咧有時咧男性如果飲得好多酒嘅時候咧，就硬唔到啦嚇，咁同埋勃起唔到嘅，咁呢個咧就即係酒精係有咁樣樣嘅即係 side effects 喎。咁就無謂啦。有時咧都真係以為自己好飲得。飲過咗龍，咁除咗會有呢一類型嘅生理反應之外咧，有時真係會斷晒片不省人事咁樣咧，都見得到好多之前喺聖誕時候都會有啲所謂執屍嘅新聞出現咧，就真係其實感覺上係點解會飲到呢一個地步嘅咧？係。我哋不如先講下執屍係乜嘢嘢 ，in case 咧有啲觀眾咧係唔知，就即係可能喺一啲即係經常我哋喺中環啊或者蘭桂坊啊都見到，可能有一啲嘅女性飲到好醉咗，係咪啊？咁啊跟住然後咧就可能喺個路上邊，街邊係啊，就直情係昏倒咗，直頭去到不省人事咁嘅位，或者係基本上都你同佢嗨佢都俾唔到啲咩反應。係啊係啊，咁有啲男士咧就知道係咁樣樣咧，就專登喺度等啊，係嘛？等呢啲咁樣嘅女性咧，就可能就係即係即係乘機咯，乘機咁樣樣咧就即係揾個地方就嚇同佢即係發生一個即係性行為咁樣樣嚇。咁嗱，首先呢一樣嘢咧，我就覺得。即係第一，即係呢啲便宜咧就冇，即係唔好貪啦。我覺得嗱，首先其實呢個係一個即係可以係一個即係觸犯到刑事嘅行為嚟嘅。因為我哋叫做一個無論係女性又好啦，男性又好啦嚇。如果係一個咁嘅狀態，我哋叫做 incapacitation 嘅狀態，即係咩咧？就係話喪失咧嗰個嘅行動能力嘅狀態。咁好啦，係乜嘢嘢咧？好似嘉明正話咁講，佢可能
如果要佢自己去行個直路，佢係冇辦法行到，即係佢唔可以係冇人扶嘅情況之下，佢可以行到路嘅。咁呢個係一個咁嘅狀態啦。或者係佢直情係基本上已經係一啲好簡單嘅問題，佢都答唔到啦。譬如佢而家身在邊度啊，佢唔知啦。或者今日係星期幾啊，佢完全答唔出。或者甚至係 passing out 啦，即係直情昏倒啦，不省人事啦。咁呢啲嘅狀態咧，如果有一個人同呢個咁樣嘅即係不省人事啦或者係叫做喪失行為能力咧嘅人咧，係發生性行為咧，咁其實係犯咗一個刑事罪嘅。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刑事罪行咧嘅法例嘅125條，即係話所有人咧係同一個咁嘅狀態嘅人發生性行為咧，都係一個刑事罪，咁最高咧都可以判監10年㗎。係嗱，咁當然啦，除咗講到法律之外，你都講下嗰個心理嘅狀態啊。始終咧，當你去到一個完全你自己個名都唔記得嘅狀態，第二朝亦都未必可以提供到證據，去到拉翻一個曾經侵犯過你嘅人嘅時候咧，咁其實好唔抵咯。係啊，再加上咧，其實自己都應該估到你嘅酒量去到邊嘅。最好咧係點樣樣咧？安全嘅做法，梗係揾翻啲知己啦，同你一齊去飲啦，又或者做知己嗰個唔好留得人哋喺街邊啦，係冇錯，即係始終自身安全係緊要嘅。酒係可以怡情，亦都可以聯成，更加可能會令到咧有啲法律上面嘅麻煩，咁就真係唔好啦，盡量咧即係避免啦。咁啊，希望大家趁住呢一個美酒嘅時候，都可以暢飲之餘，顧及自己安全，飲得開心，飲得舒服啲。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嘅話，歡迎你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又得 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下集再見啦，拜拜！如果想緊貼最新最齊嘅生活消閒資訊，即刻下載 ETNet 財經生活 App， 或者上etnet.com.hk 睇啦。